Artificial intelligence. Artificial intelligence. Artificial intelligence. The rise of AI. 我哋已經進入咗 AI 世代，科技嘅發展同埋進步，可以講得上係日新月異嘅。You can ask ChatGPT anything. 但係當我哋回頭望下啲小朋友，就會發現佢哋嘅發育同埋成長其實並冇加速度嘅。由佢哋出世一路去到入讀小學，呢短短嘅6年，其實已經係佢哋人生裏邊最珍貴嘅2191日。咁究竟我哋應該搏命咁將啲知識塞入佢哋嘅腦入邊啦，定係應該順應佢哋嘅步伐，陪佢哋一齊慢慢咁去探索呢？20年嘅教育經驗令我明白到，小朋友嘅成長係有自己嘅節奏嘅。接住落嚟，我想邀請你同我一齊行呢一段旅程。呢套教養課程會分為4個部分。我哋會傾下點解教育本身就係生活，同埋點樣為小朋友付出1分鐘嘅時間，耐心咁去聽下佢哋嗰啲盡在不言中嘅真實想法。小朋友嘅專注力就好似一個好脆弱嘅泡泡咁，喺呢一個充滿干擾嘅時代，最好嘅策略反而係簡單，唔好急住去買一大堆嘅工具，亦都唔好話要行得快過啲小朋友，搶喺佢哋嘅前邊。原來500個漢字已經足夠開啟小朋友理解世界嘅一整個系統。學好語文就好似練氣功咁，要有豐富嘅輸入，先至會有精彩嘅輸出。當 AI 都可以幫我哋寫文章嘅時候，咁小朋友仲使唔使學語文呢？其實喺人類同 AI 合作嘅未來，語文將會係佢哋理解世界同埋運用科技最重要嘅橋樑。以前我都曾經心急過，但係而家返轉頭睇，有時真係希望當初可以攬得佢哋再緊啲、耐啲。呢20堂課，我希望可以成為你育兒路上嘅一張地圖，一個精神伴侶。歡迎嚟到我哋嘅課堂，我哋第一課見啦。